大家好，我係小花。Ronald。隔離呢一位咧就係我嘅未婚夫啦，冇錯。咁咧呢個 channel 咧其實都大話唔過10幾年咯。你細個有冇睇我大啊？冇。咁你算正常。距離婚禮咧仲有48日。我諗住考下佢都真係知喎。今日呢條片咧，其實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籌備過程啦。我哋 pre-wedding 影咗2輯暫時，就係由我相識嘅一位攝影師啦，即係識咗好多年啦，叫 Tony 啦，遠道喺呢個外國嗰度特登飛翻嚟香港嚟幫我哋影呢個 pre-wedding。到時咧第一場婚禮咧都係由佢去操刀嘅，所以咧我係好感恩嘅。同埋我覺得最有紀念性啦，其中有一個 location 係揀咗喺蓮香樓下面，以前我都成日去飲茶嘅一個地方嚟。第二樣咧就係因為佢咪有個霓虹燈牌嘅，即係雖然已經唔係真係霓虹燈啦，都叫做係有個香港嘅特色喺度咯。佢嗰日講咗一句我係好難忘嘅，佢話之後呢輯相咧，可能到時俾我哋嘅仔女睇嘅話咧，呢啲燈已經佢哋都冇見過㗎啦咁樣。哦，唉，諗起都正啊！諗起都正啊！真係喎。室外嘅風格都係比較灑脱啲。我哋咧仲要揾咗個朋友啦，多謝占士啦。咁咧佢就借咗架老爺車俾我哋啦，架車好 Q 嘅，成為咗我哋嗰個嘅 pop 啦。咁而第二輯咧就係室內嘅 studio 版本啦，比較似係韓式簡約嘅風格。影呢一套婚紗相嗰陣咧，有件好開心嘅事嘅，就係攝影師佢哋話揀相好 easy，塊面嘅狀態好好啦，勁 firm 勁 V 啦。化妝師嗰日咧都讚我呢個歲數嚟講啊，膚質真係唔錯啦。其實真相就係 Bella 紅魔鏡。相信有好多人咧都聽過呢一部機㗎啦，我喺網上啊朋友嗰度啊都有聽過嘅。我見佢個樣咧幾得意，好似成塊鏡咁。之前咧都有啲懷疑效果係咪真係咁好呢？我自己就親身用咗幾個月，由於效果係真係好，所以好想推薦俾大家。真係想同大家講，佢真係好神奇。準備婚禮咧，其實真係好多嘢搞啦，真係好攰嘅，攰到連護膚咧有時都會懶啦。好懶嘅時候就好彩有 Bella 喺屋企每日輕鬆照住咧就得啦。同埋人所皆知㗎啦，就係當你個人咧壓力大啊，特別好似我哋準新人咁樣啦，咁要煩嘅嘢好多咧，種種嘅壓力啊，同埋再加外在嘅因素啦，都會提早老化啦。提早老化會點啊？啲皮膚就會掉落去啦。加上小妹我咧就真係到咗30+嘅年紀啦，塊面咧係真係會容易腫啦，再加埋咧地心吸力啊，一定係越嚟越嚴重，搞到咧我塊面加速下垂，唔夠緊實。但係我發現呢幾個月照住呢部 Bella 咧，成塊面係真係 V 咗勁多，而且咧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。你係會見到你嘅皮膚咧係會嫩咗好多啦，同埋潤咗好多啦。嗰一種咧好似係由內到外發出嚟嗰隻透亮感啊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係敏感型嘅皮膚啦，仲要係超級敏感啦。咁但係若果咧你敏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可以照佢噶。甚至乎我照咗呢一段時間咧，我係覺得我皮膚嘅底層嘅抵抗力咧係加強咗好多，係冇咁容易敏感添啊！最正嘅一個位係，就算你嗰日化咗妝咧，其實你都係可以用佢噶，所以佢真係一個抗初老嘅 V 面神器。同埋我自己咧用咗呢段時間，我最中意佢嘅一個地方就係，我覺得佢可以針對我哋面部咧唔同嘅位置，例如平時敷 mask 咪有好多位咧咪敷唔到，你鼻翼啊、眼窩啊，然之後嗰啲眉心啊、呢啲唇角呢啲咧、啲陰濕位咧，總之佢照到光嘅地方咧，佢就係照顧到咯。同埋答埋大家呢個問題啦，就係佢嘅紅光咧，其實並唔係激光，佢係一個 LED 嘅紅光啦，所以咧就算咧你開着佢啦，然之後你直射望住佢咧，你都唔會傷到隻眼噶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啦。咁我見到咧，我之前 post story 啦，跟住有啲人同我講話，喂，我其實都睇過，但係有啲貴，的而且確13900蚊呢一部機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一年有365日，咁若果你每一日都用嘅話，一日好似一杯咖啡嘅價錢就係38蚊。我哋而家仲要係2個人一齊用，即是話係每人19蚊咋。你睇我數口幾叻，我都未計喎。如果你早晚各用一次嘅話，10蚊都唔使啊。咁神奇嘅 Bella， 我幫大家爭取到一個獨家優惠，而家只需要用我呢個曲 Hana 買呢一個神奇的 Bella 嘅話，就有即時嘅95折優惠，足足平成600幾蚊，而且仲會加送呢一套尊貴版美肌活現套裝。呢個優惠就係做5日嘅啫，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咧嚟緊咧，我哋仲會有第3輯嘅。第3輯咧，我哋就決定咧就係同貓貓一齊影啦，都係一個我識咗好耐嘅攝影師嘅朋友啦，而佢係女仔嚟嘅，咁所以 Hello 咧都唔會驚啦。佢會上嚟我哋屋企嗰度咧，就會影一輯咧我哋家居嘅相啦，連 film 咧都已經定好啦，到時咧大家就準備睇相啦。好，第
第三樣就係關於我哋嘅婚禮嘅場地啦。我哋人數真係好多啦，咁多人，我覺得我會記唔到我嗰晚究竟發生啲咩事。既然我係要搞一個婚禮，我係要搞一個我自己都會有回憶，我都會記得嘅一個婚禮，有溫度嘅婚禮咯。招呼得大家好啲啦。如果唔係太多人咧，一次過一面都見唔到。同埋我哋嘅重點係我哋有兩場婚禮啊，而兩場婚禮咧都係唔同嘅感覺嘅。咁一場咧就係3月尾啦，一場咧就係4月中咁樣啦。咁兩場婚禮分別就係一場係戶外證婚加晚宴，然後4月嗰場咧就係酒店嘅晚宴。其實我而家都好緊張，我都唔知係由邊度開始講。講就係4月嗰場先啦。我奉勸大家咧，若果係擺酒店嘅話咧，首先計咗個人數先，計完人數，第二步咧就係日期啦，幾日係可行嘅都係吉日。咁你就攞住呢兩樣嘢咧，就去酒店嗰度咧就去睇場啦。我哋其實都算快，8月訂婚，9月已經睇場噶啦，1個月到，然之後就好快就 book 場咯。而家咧就決定咗咧就係 Ritz-Carlton，一入到去金色嘅感覺，咁就好襯我咧想佈置嘅嘢。第一場嘅婚禮咧就係3月尾啦，3月尾咧就係一個戶外嘅婚禮啦。準新人咧係想搞一個戶外嘅婚禮咧，就首先上網睇啦，都係計人數啦、擇日啦，然後你就再去睇場啦。睇完場之後咧，我覺得有幾樣嘢咧係一定要問。如果你要播片嘅話，個戶外場地有冇 projector 又或者有電視啦？因為有啲場地係要另外加錢㗎，呢個好緊要。因為大部分嘅戶外場地都係草地啊嘛，萬一有兄弟嘔，或者整紙碎啊、花瓣啊呢啲，會唔會罰錢咧？預咗個婚禮係會玩得比較夜嘅，甚至乎可能11、12點咧，其實最好都要問清楚個場地幾點要收細音量。同埋戶外場地有一個位就係落雨，我想 remind 一下就係嗰啲縫咧係即場加錢㗎，都幾貴下㗎。呢啲咯，有啲你要問定咯，所以就要問定。如果你提早問定、提早 book 定，係反而平啲嘅。要睇埋嗰個 contract 咯，佢有寫咧啲天氣安排咧，如果真係落雨搞唔到，咁係轉第二個日子啊、退款啊，定係冇得轉啊，咁所以都要睇定啲咯。同埋咧，大部分嘅戶外嘅場地咧都係比較偏遠㗎。個零月之前，我哋先至決定婚禮嘅場地。好開心！點解會咁開心？呢個場地咧，首先新開啦，所有嘢好新。你一睇棟嘢嗰個白色，你睇嗰啲磚嘅白色，你就知道好新啊，真係好大啦。當時咧，我哋揸車入到去啦，一見到個閘嗰下咧，我已經覺得哇！你明唔明啊？新娘子就係要有呢一下，就係見到個場地係你啦，嗰一下好 dramatic。總之好快就決定啦，因為我哋都係第二日就已經同個場地講話 I want you。遲啲咧，我就會再介紹俾大家，真正享受佢哋服務，我唔可以立亂介紹俾大家噶嘛，係咪先？下一樣就係佈置，咁咧喺 decoration 上咧，其實我好多謝我隔離嘅準老公啦，佢真係俾咗好大嘅空間我去諗啦。基本上我話要呢樣嗰樣啦，咁樣佢都好啊，最緊要你中意。我同你講，咁多位準新郎呢個態度係好值得學習嘅。辛苦晒你啊！係啊，呢個態度都好值得學習啊！佢仲要 appreciate 喎。同埋咧，其實搞婚禮好多人咪會覺得煩嘅，因為我中意睇靚嘢啦。基本上佢求完婚第二日，我已經開始睇緊 decoration。哇，睇到我目不暇給啦，我好 high 啦，整埋 PDF 啊！咁我亦都揾到一間咧，就係非常之好嘅 decoration 公司啦，亦都好專業啦。但係都係嗰句，到時搞完婚禮，我再話俾大家知好唔好咧？暫時兩場婚禮都唔同嘅 theme 嘅，戶外咧就比較 colourful 啲啦，杏色加橙色再加藍色。我都安排咗有好多精彩嘅遊戲，就算咧嚟證婚嚟睇證婚，然之後中間嗰段時間咧，都一定唔會令到大家悶嘅。同埋我仲要咧重金禮聘啊！我用咗8000蚊租咗一個 dance floor 啊，所以咧喺 decoration 上咧都要提醒大家，樣樣嘢都係錢，乜嘢都有個 budget 嘅。咁所以你如果早少少俾定個 budget 俾 decoration 公司咧，咁人哋咧都會好做好多。但係第二場嘅 decoration 嘅 theme colour 咧就係深紅色，因為我係好中意深紅色啦。既然去得酒店搞，就襯翻個 ballroom 嘅金色，就係紅色啦。莊重啲，寓意住就係一生一世嘅諾言啦。如果係酒店搞 decoration，有啲乜嘢要留意咧？如果係正常嘅酒店 decoration 啦，咁嗰啲花嗰啲台咧，酒店係有提供嘅，咁當然你都可以叫 decoration 公司咧整啲再勁啲啊、再靚啲啊、蠟燭啊嗰啲啦。咁呢啲咧就係逐台加錢啦。第二樣咧就係有好多酒店嘅 ballroom 咧，其實都係容許你吊頂嘅。吊頂咧即係上面咧可以整啲好勁嘅嘢啦。而吊頂有個好處咧就係你整咗之後咧係會 grand 10倍。咁但係咧吊頂嘅話就要留意翻，通常大部分嘅酒店咧都係要 book 埋朝頭早噶。decoration 公司咧要 book 埋朝頭早咧先至夠時間去做埋個吊頂。book 埋嘅話咧就會多一嚿錢啦。同埋吊一頂咧仲要有一個 report 咧要交俾政府噶，即係嗰啲安全嗰啲咧。仲有睇下有冇啲係酒店唔可以
整嘅嘢咯，冷煙花啊，係啊，冷煙花啊，仲有嗰啲係煙定唔知粉嚟嘅咋，所以咧其實佢係似煙花，但係唔係煙花咯。喺香港如果要放嘅話咧，就係唔知至少要3-4米距離啦，到時會有個相關嘅人員咧企喺度望住你放，要申請嘅，係啦，亦都要入紙嘅，同埋仲有而家好興嗰啲爆氣球啊，咁但係若果好中意嘅話就 do it 啦。可唔可以做呢一啲先至好簽約下 ？OK， 跟住落嚟咧就係你一啲都唔關心嘅，但係咧女仔會比較關心嘅就係呢個 make up 同埋婚紗啦。咁因為咧我而家3月同佢簽紙嘅嗰一條裙咧，佢都係未見過嘅。試婚紗咧，其實我覺得試多1-2間啦。首先就係要喺鋪頭嗰度咧，就睇下有冇自己中意嘅款啦。最好知道自己中意啲咩 style。一上到去，我第一樣嘢我已經同佢講話，我唔要完美，我唔要紮身，然之後先至約啦。因為始終試婚紗咧，逐條都係錢。你試啱咧就要盡快就 book 定條裙啦。一樣我覺得好緊要嘅就係盡量唔好帶長輩去試裙，又或者係太有意見嘅朋友啦。當好多意見嘅時候，你亦都會心煩意亂啦。或者聽婚紗公司嘅意見咯。係啦，又或者聽人哋專業嘅意見咯。我哋而家揾咗呢一間西裝店咧，佢就係度身訂造嘅，唔講以為佢去叱咤攞獎。但係亦都經過我嘅細心嘅 touch up 之後，而家又會有啲唔同啦。最緊要，我自己覺得咧，結婚係應該開心嘅，愉快輕鬆嘅心情咧係好緊要噶。靠晒你啦，辛苦晒。至於 make up 咧，我比較簡單嘅，因為而家暫時我嘅 make up 咧就喺台灣嗰度咧，都係揾翻一位老朋友翻嚟幫我化妝啦。我當年學化妝考日本牌都係由佢做講師噶。好有才華喎，你原來。呢位朋友佢亦都識整男仔頭啦，咁喺呢一度咧，亦都可以提醒下啲準新娘子啦，喺化妝師上嘅安排啦。首先，試妝就係必須噶啦，唔好怕醜，唔好驚，唔好意思，一定要話俾化妝師聽，你唔中意啲咩，你中意啲咩，已經好早會話俾佢聽，我一定唔黐假眼睫毛，我想自然，我想舒舒服服嘅妝。大家始終咧對咗自己個樣咁多年咧，都好清楚自己個樣係啱啲乜嘢啦。咁然後第二樣咧就係，譬如奶奶啊，譬如自己媽咪啊，或者自己嘅屋企人咧，都要早少少問定佢哋。請問邊一位需要化妝整頭啊？知道咗個人數之後咧，你就再話俾你揀咗或者你心儀嘅化妝團隊聽咧，佢咧就可以報埋個價俾你，早少少問，早少少俾人哋去準備，就會化得你同埋化得你嘅屋企人都會零舍好啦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暫時我哋搞婚禮嘅少少嘅進程啦。希望大家咧都中意呢條片啦，亦都若果幫到你嘅話咧，我哋都會好開心嘅。新婚愉快，合作愉快啦嚇！拜拜！你知唔知隔多幾10日我就係你真正嘅媽媽啦？而家都係啦，係嘛？我而家後母。走啊吧！